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收睇逢星期四晚上10點半嘅森林叉叉聲，我係林仔，我係森哥。歡迎大家咧繼續咧喺我哋嘅 message 嗰度留言啦，同埋 share 我哋呢個頻道啦，同埋咧記得點讚啦，同埋咧可以撳個啷啷，冇錯，啷可以咧去即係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嘅，訂閱我哋訂閱我哋頻道。最緊要記得咧，即係揾到啲人睇我哋呢個頻道。我覺得咧，我哋呢個頻道咧都好好啊，有好多人咧唔覺意咧睇咗之後咧話翻俾我聽，嗰啲朋友、親戚咧就睇完之後咧覺得幾好玩喎，幾好用，有好多嘅反省嘅。因為我哋呢個頻道係講咩啊？講一啲即係未來嘅嘢啊嘛，即係講一啲未來嘅嘢嚇，好似人哋啲好有玄機咁樣，但係好多嘢都發生啊。就正如我哋之前都講咗，我哋咧頭先就錄咗，不過咧就錄咗，咁啊就而家就播翻出嚟，即係咧，即係我哋有好多嘅一啲嘅嘢咧係講未來㗎，冇錯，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留意多啲我哋未來發生嘅嘢嚇。冇錯，同埋有一樣嘢係100%確定嘅。冇錯，就係未來係一定會嚟。冇錯，未來係幾時咧？1秒鐘之後。1秒鐘之後，而家已經係我哋啱啱過咗頭先嘅未來啦嚇，咁所以咧，當你睇翻錄影嘅時候咧，就係一個未來，咁啊有機會可能咧你而家今晚唔睇，咁啊聽日睇，咁啊就係未來嘅時間，我哋一定會相信咧，你未來一定咧會食飯啦，係會去廁所啦，同埋使錢啦，仲有咩咧？一定會叉叉聲我哋。冇錯啦嚇，你聽完之後你更加你會知道咧。你一定咧嚟緊咧係會攞一個喺香港人住嘅地方裏面一定會攞就係消費券。冇錯啦，咁所以咧我肯定你一定會攞。冇錯，你試下唔攞咧，你可以唔係你可以唔要，但你一定要攞。冇啦，冇錯啦。然後咧就俾我哋。冇錯嚇，我哋咧喺下邊嘅頻道裏邊咧係歡迎大家咧係俾啲賞金我哋嘅嚇，即係等我哋咧可以用到閣下嘅消費券。我哋開個 PayPal 咯。冇錯。開個 PayPal 係喺呢度買。冇錯。咁我哋應該可以用到消費券嘅網上。咁我哋都想知道咧，就係話咧，即係如果你有咁多錢啦嚇，即係加少少錢，你就可以做一個好重要嘅就係離開香港去下旅遊。你去過邊幾個地方咧？廣州郡啦，邊幾個州啊？唔係廣州郡，廣州啊嚇，即係廣州，全球7大洲。全球7大洲，我數下嚇。好。第一，北美洲。第二，南美洲。第三，南極洲。第四，非洲。第五，亞洲。第六，澳洲。七，歐洲。其實你數唔數到啊？其實我哋喺個平行時空嘅過去，我哋係數唔到，數唔到嘅嚇。咁但係由我而家數到啊，因為我哋喺平行時空裏面試過咧，就數唔到。係。咩叫平行時空咧嚇？你睇翻之前咧就知道有咩叫平行時空啦。咁咧就我哋呢個森林叉聲都有好多年嘅歷史啦。係啊，都應該都3年。我哋由有口罩冇口罩，有口罩冇口罩，同埋有口罩又冇口罩。係試過講好多唔同話題。係啦，跟住又感染又冇感染，跟住又感染，跟住又打針，打針之後又去旅行，旅行之後又翻嚟嚇，幾好啊！真係開心啊！而家全面通關。係咯。呢個飛機行業咧，即係客運量咧就去到大概50%多少少，希望年底咧就係80%。明年嘅呢個時候咧就應該係全面復甦啦。希望咁，所以咧而家咧喺香港嘅地勤人員啦，或者即係貨運啊各方面咧需要3000人嘅名額。咁如果你需要嘅話，你可以隨時去嗰個網站。我哋呢個網站係冇嘅，同我哋無關嘅，我哋冇關。即係你以為我哋有公介紹俾你啊？上次講咗啦，你自己揾啊嘛，係咪先？我哋同佢哋冇關係嘅，我哋反而係呼籲相關嘅公司機構啊，如果有興趣就揾我哋合作係歡迎嘅。冇錯，就好似啱啱過去嗰個禮拜咧，我哋有個即係出名人士啦，音樂人啦嚇，佢開呢個演唱會啦，咁所以咧就即係呼籲大家去睇咯。唔知大家有冇睇啦嚇？但係 anyway， 我想話俾大家聽，好似今日喎，唔知今日琴日，即係講個演唱會。講演唱會唔係好記得啦。唔係好記得啦。唔緊要嚇。即係觀眾睇呢個嘅時候已經係上個禮拜嘅事。係啊，上個禮拜，所以咧
anyway，又係平行時空嚟啊！我哋講下其他嘢，我哋講下今次講下去旅行啦。係啊係啊係啊！咁開心係咪？係啊！我想去啲地方咧，就係咧唔係好識講我啲話嘅地方。點解咧？因為輕鬆啊嘛，係咪？嗱，你去叫嘢食 enjoy，你講啲嘢食好食唔好食，講風花雪月，講啲秘密，嗰人都唔識聽你講咩嘛。咁又係。係咪？咁呢好真實。不過未必，佢哋可能扮唔識聽嘅。係啊，咁咧就即係我好中意去日本、去泰國。嗱，呢兩個地方應該係少華人嘅。少華人唔係冇喎，可能嗰啲侍應係扮華人、扮泰國人、扮日本人㗎咋。我試過去東京東京站嗰度咧食牛脷飯，好出名㗎嚇，所以大家如果你去東京站咧去試牛脷飯，好出名，爆晒棚去排隊㗎嚇。咁咧就即係我喺度呢個食咩好咧？呢個食咩好咧？呢個唔好食，呢個好食咧。跟住有人突然間用啲華語同我講：你們吃什麼呀？我幫你啊！所以小心睇啦。咁但係佢跟住咧，佢又講：呢個多雞之嘛，深入毒沙。我唔知佢講咩啦。總之就係泰國都係啊！泰國大家小心啲啊！佢係一個純種嘅華人嚟嘅，但係佢識講泰文。薩瓦迪卡。係啦所以咧要小心小心行事 ，OK？ 小心小心大林，因為林仔不過係大林佢係森哥，不過係小心都係想小心。咁就我中意去呢啲地方。唔知你中意去邊度啦？即係我反而係中意去啲點講咧？其實應該咁講，我又冇話有啲好特別中意嘅地方。不過如果去開一啲旅行咧，我會中意捐下窿嗱，做咩事咧？係食當地嗰啲嘢。即係我唔想食人哋介紹嗰啲，或者旅遊書啊、KOL 介紹嗰啲啊，而係真係自己去當地食佢哋當地嘅嗰啲。咁佢嗰啲風味先至正啊嘛。有啲人話咧，去泰國咧有聽過咩旅遊節目啦，嗰人啦。咁啊就我問過當地嘅朋友，佢話嗰個人講嗰啲嘢咧有嘅，不過唔平咯。同埋好唔好食咧就即係每個人食就好難講啦，每個人唔一樣。但係咧就貴嘅。係。咁啊，佢介紹就好似你講啦，佢介紹我喺邊度咧？介紹咧就係去71，有咗71門口咧就有啲街檔。可能16蚊港紙咧就已經有個牛扒俾你食，但都係唔知。唔係咁緊嘅，咁但係就你起碼都叫做體會到當地一啲嘅文化。起碼都食下佢哋平民百姓食嗰啲嘢，咁你先至覺得，我先覺得去嗰個地方。即係你諗下，如果我去到泰國，我食到香港食到嘅壽司麵。咁去日本唔同啊，因為香港食嘅壽司麵呢一啲嘅日式食品都係日本過嚟噶嘛，咁唔同啊。但係去泰國你未先食嗰啲喎。去泰國人你食喺街邊嘅嘢一定係泰國人整嘅。去日本喺街邊整嗰啲咧都係日本人。咁你喺香港咧，日本鋪都係香港人整嘅。咁所以咪就係我覺得你不如唔好食啦，係咪？所以咧所以第日咧，香港未請好多外邊嚟嘅師傅啊，即係譬如叫做外來嘅叫做工人啦嚇，咁即係咁咧就煮嘢食俾你食，係咪？咁啊冇計係咪？佢日本嘢就係嗰個國家整嘅，泰國嘢都係嗰個國家整嘅，或者你去食咩唔知乜嘢嚇，哇好地道嘅，但係都係嗰個國家整嘅，但係都唔係嗰個國家嘅國家餸，即係我好似去過新加坡咁，新加坡已經係全部都外勞㗎啦。其實我去法國都係嘅，法都係好多啲人咧都唔係法國人嚟嘅。係啊，煮餸，不過而家就唔係，因為而家脫咗歐之後，以前咧，如果你去法國咧，佢好多都係歐洲嚟嘅，東歐啊、北歐啊嗰啲勞工去泰國。去法國嚇，咁所以你係食法國大餐咧，咁咪法國人整㗎，其實歐洲人外來人。係啦，咁我喺新加坡咧，你去食日本菜咧，唔係日本人整㗎，亦都唔係新加坡人整，可能佢係緬甸嚟。係啦，
所以咧其實即係你去到嗰個國家，你就食過當好贊成小心大神。心哥講啊，真係啊！你去嗰個地方，梗係食過當地嘅嘢。係啊，咁你譬如你頭先講，好似你講到新加坡、馬來西亞咁樣，哇，去到梗係食魔鬼魚肉骨茶㗎啦，梗係食呢啲啦。但係要小心嚇。都可能唔係嗰個地方人整嘅。哦，係，所以咪話要捐窿捐罅去揾咯。譬如即係新加坡、馬來西亞都好多印度人㗎嘛。咁印度人整嗰啲白打啊，啲薄餅啊，係啲薄餅啊，係啊正嘅，佢哋嗰啲拉茶係真係佢哋當地嘅印度人喺嗰度住嘅印度人整啊。咁嗰啲真係嗰啲要試咯。OK 啦嚇，如果唔係咧，你就會都係食到柬埔寨啊、緬甸啊嗰啲。即係你以為日本人咁黑嘅咁樣啫，即係唔係有種歧視，而係咧即係有陣時我哋去外地旅遊，去第度旅遊嘅時候，我哋真係想食當地嘅人整當地嘅嘢食嘅，咁呢個就係風味嘛，我哋叫風味。係啊。咁所以你喺淺草嘅地方食嗰啲人形餅啦嚇，可能都係唔係日本人整，可能泰國人整，或者我哋。但係如果個泰國人住喺嗰度好耐，唔緊要啊。咁又係，咁即係 Blackpink 佢都唔係全部係韓國人啦，都有係泰國人。好啦，我哋唔講呢樣，我哋講下去旅行，去邊度玩啊？去邊度玩啊？你最想去邊度玩啊？我最想去邊度玩啊？我如果你問我最想嘅，真係想走一次中東、以色列啊嗰啲地方。以色列係因為佢哋嗰邊嗰啲即係埃及啊、以色列啊呢啲地方，因為嗰邊呢啲地方咧。佢哋嗰個古代文明嘅氣息比較強。係啊，咁我想去下呢啲。但係如果你去中東咧，你要小心啲。嗯。譬如你去過以色列咧，就唔可以去伊朗。嗯。你去過伊朗咧，就去以色列，就去即係你個 passport 去唔到嘅。哦。係啊，即係有啲朋友講話，如果你去過歐洲或者有啲地方咧，譬如而家你去過烏克蘭啦嚇，咁你應該去唔到俄羅斯嘅。係。即係好得意嘅有啲，所以有啲國家或者香港人咪有好多 passport 咯。係啊。有 BDO 啊，唔知咩 BDO 咁樣有。BDO 啊。又有特區護照啊。係。仲有啲人可能馬來西亞嘅有護照啊。係。有本地護照啊。我就諗咯，哇！如果係咁樣，咁咪有兩護照咪爽咯。係啦，咁你係啦，但係你小心啲，你睇清楚你去過咩。所以有啲國家咧，你睇下你入境嘅時候，你千祈唔好話你去過邊度咯。即係嗰啲國家係同嗰啲國家唔友好嘅時候咧，係唔俾你入嘅。係冇邦交交嘅。係啦，所以咧，你去台灣咧，其實佢冇抌你落你個 passport 度嘅。誒，有個入台紙㗎嘛。係啊。佢抌落個紙嗰度。係啊。係嘛？所以你嗰個係冇關，你嗰個香港嗰個護照冇抌人啊。係啊，冇台灣人。所以 OK 嘅。即係佢都知道需要嘛，所以有啲嘢係，所以有啲國家咧，佢係會有張紙，即係唔係淨係台灣啦，有啲其他地方都有張紙，然之後你抌落張紙度，即係避免咗呢啲咁嘅狀況。咁你係啦，咁佢問你喺邊度嚟，咁你話喺嗰度嚟啦，冇喺嗰度嚟啊，睇唔到個人啊，睇唔到個人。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我哋去旅遊嘅時候，中東啊，中東其實即係好多文明古國，都喺中東啊，即係有時講話波斯啊，咁我哋可以喺嗰啲地方裏邊可以揾到波斯嘅足跡啊，即係咁啊，我最想其實我有機會我都想去南美啊，唔係南非或者非洲啊，咁啊就即係都值得去睇下，有啲大遷徙啊，咁啊即係啲動物大遷徙啊，咁我好想去呢啲地方啊。咁有好多人就好想去一啲城市 shopping 啦，即係而家好多人話去日本啊，都係去後花園啊咁啊，即係去，但係其實去 shopping 啫。日本有啲咩地方係比較特別嘅地方？有而家好多人去旅行都話去深度遊，咁有啲咩地方係深度咧？日本？如果你話深度遊嘅話咧，就係揾阿森哥就得。咁啊，一定要啦，揾我做導遊。深嗰條路。咁啊，如果你哋係森林叉叉聲嘅 subscriber 咧，咁我收嘅導遊費再平啲啊。冇錯啦，如果你係森林叉叉聲嘅，即係 subscriber 啦，我哋咧可以同你去一啲地方咯。譬如好似而家我哋就嚟進入呢個深度遊嘅地方啦。咁啊，你可以帶日本去邊度咧？
有啲地方一定要去嘅，大家可能唔知嘅，例如咩咧？楊貴妃墓喺日本。楊貴妃去咗日本嘅。大家知唔知咧？我就唔知嘅。係啊，因為好多人如果冇料讀正史係唔會讀到呢啲噶嘛。但係如果你睇有機會接觸到啲書咧，係講一啲野史，我哋叫咁咧，就係話當時咧總之又發生咗一啲叛亂啊等等嘅嘢咧，就然之後咧輾轉咧就楊貴妃咧就最後去日本嘅，亦都喺日本走嘅。有人講過咧酒井法子。我諗大家都知啦，即係80年代，即係80、90年代好紅嘅一個係咪佢呢？總之係一個日本女演員，應該係酒井法子，我冇記錯。係楊貴妃嘅後裔有傳過。咁呢啲要去揾咯，即係你去睇下，咦係咪真係係咪真係楊貴妃墓呢？咁因為有相啊，睇嗰啲書嘅時候介紹咧，有個黑白相喺度啦。就影啦，咁去到睇先知咯。咁呢啲真係深度遊咯。即係話講，我哋即係其實都可以發掘多啲即係另類嘅一啲嘅旅遊地方啦。即係有陣時去拉薩咁啊，就係睇嗰個唔知咩嗰個咩布達拉宮啊。但係布達拉宮後邊可能有其他嘢發生㗎喎，係嘛？即係你可以去到一啲叫做即係成個地區都係一啲叫做喇嘛嘅地方啦。咁啊，即係可以同佢了解下究竟其實佢哋嘅生活點，可以去到一啲村莊裏面再睇㗎喎。咁啊，即係呢啲都係深度遊啦，係咪？咁你譬如去即係 Everest 嘅 base camp 啦，即係唔使你上去上面嘅，你 base camp 都係可以去得到。我人生其中一個心願啊，都 base camp 要開心啊。 4,000-5,000公尺係咪？咁啊，即係5000幾公尺，咁呢啲都係即係唔死都叫做 OK 㗎啦。咁啊，即係呢個其中之一啦。有啲人就去睇鯨魚尾巴啦，即係有啲人去睇海豚啦。我哋香港都睇，中華白海豚。冇錯啦，其實越嚟越少。我睇過啊，咁啊，亦都有機會咧，你可以去一啲地方裏邊去睇，或者釣鯊魚咯。咁開心，鯊魚都得釣？有地方你可以釣鯊魚嘅。但係釣完之後嗰條鯊魚放生？唔係，有啲國家譬如美國有啲地方咧，你係唔需要放生。有啲位咧，你可以嚼劏咗佢，嚼都得嘅。喂，咁然後可唔可以叫佢劏咗支旗咧，俾我哋就咁拎走？我諗佢就劏咗支旗，然之後俾個肉你，佢旗佢自己要。即係我哋唔可以要。我唔知唔知譬如。通常外國人唔知啲旗要你做乜噶嘛？係啦，而家知啦，而家知啦。佢話為咗保護呢個保育啊嘛，所以唔可以俾你攞走。係其實買翻俾唐人街。佢自己要，幾教嘢啊！咁另外就係可能你去到歐洲地方或者北美嘅地方裏邊咧，有打獵季節嘅。呢樣嘢咧就2個禮拜之內咧就攞個牌，或者一個禮拜，好似唔知幾多一個禮拜內唔知點。咁你可以打獵，個旅遊打獵牌。咁你可以打獵啊！咁啊，小心啲啦，係咪？打獵有陣時分鐘就你係獵物，好慘啊！即係呢啲啊，即係喺加拿大咧有個地方咧係法語區嚟嘅，咁啊佢有個島咧，即係個內島咧，佢裏邊咧就係養鹿嘅。咁每年咧，佢咧就有一個季節請啲獵人咧去打鹿嘅。因為驚嗰啲鹿太繁殖太多嘅時候咧，危害到嗰度嘅一啲嘅居民。所以就係每年每人可以打一隻。係啦。咁啊，佢教你點打啦，咁同埋你要有技術啦，各方面啦。咁所以咧就即係你可以用啲咁嘅方式玩深度遊咯。咁啊，即係呢個其中之一個嘅喺北美你可以玩呢樣嘢。你當然去睇極光梗係可以啦，係咪？北極光啊咁啊，咁好多人去就係去可能去格陵蘭 Greenland 啊、Iceland 啊呢啲地方咧，就係因為人哋話第二日北極越嚟越即係全球暖化嘅時候冇咗 Iceland 啊嘛，Iceland 會全球唔見咗。咁啊格陵蘭再冇一啲好青綠嘅地方啦，即係全部都變咗沙地啊咁樣。咁呢啲都係可以深度遊嘅。譬如去中國你啲深度遊嘅話，你唔好去長城咯，你可能去長城或者北京啊。其實北京有幾個點咧
係長城嚟嘅。哦，係啦，咁你可以唔係淨係去八達嶺嘅，你去其他地方。咁咧嗰啲地方咧有好多遺跡睇嘅。嗯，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深度遊嘅一啲嘅即係可去嘅地方啦，係咪？咁亦都有人可能話，我不如去四川去地震遺址，都得嘅喎。咁呢啲都係一啲另類嘅一啲嘅深度遊啦。咁呢啲地方都安全嘅。咁你唔好話而家去法國啊，係咪？法國你話哇，沙聲好正啊！我去深度遊啊，我去睇法國呢個抗議都得嘅，即係你想睇都得嘅。係，不過大家要注意下你個保險係唔包。係啦，唔包啊！逢係保險話抗議唔包啦。係啊。有疫情嘅地方啊，疫埠嗰啲唔包啦。所以點解啲地方要宣佈話嗰個係一個疫埠，嗰度有暴亂咁？因為即係驚保險窮晒，即係保險公司冇晒錢啊，即係俾你 claim 到，所以疫埠唔好去啦。同埋啲即係可能打緊交啊，或者啲即係都唔知幾時完。係啊，即係所以即係歐洲法國都係今次都大重傷啊，今次。係啊。咁都危險嘅，咁即係呢個世界有好多 social media 又俾人影到。係啊，而家同以前好唔同。我睇電視真係慘啊！嗰個後生仔死成10幾日，一日死廿幾30次，幾個台一齊播，哇死成100幾次，成日都睇，哇啲幾傷心啊！啲父母睇到真係。係啊。無論佢啱好唔啱好，都係一個人命嚟嘅，所以都係即係大家睇一次夠啦，唔好再睇啦。咁即係網上都應該 cut 咗佢啦。咁如果唔係嘅話，不停會掀起好多嘅暴亂啊，各方面。係啊。咁所以即係如果大家深度遊，其實可以去好多地方啦。咁我哋頭先喺咪後都講過啊，即係好多即係去下叫做遊船河。係啊，而家都興啊，同埋平啊，而家都。遊船河其實即係而家咧，我見到咧就喺新加坡出發，翻嚟香港5日，4000蚊。哦，4000蚊啊，抵喎！咁當然你要飛去新加坡啦。咁新加坡咁單程啦，咁可能都要2000零蚊啦。係，但係而家唔係香港開，因為我上年睇嘅時候咧，都仲有喺香港，都仲喺香港嘅，喺香港開嘅，即係有啲玩開出去公海，跟住幾日咁樣翻嚟。但係因為設施嘅問題啊，即係做嗰啲設施啊，同埋要嗰啲人手嘅問題。係。因為而家香港嘅人手都仲係欠缺。哦。即係其實即係如果你要做一個關口嘅話，你有好多配套嘛。係。即係都仲未做到啊！即係可能未做得到啦，咁所以咧就要即係好多船公司都仍然都可能喺新加坡。新加坡係一個即係幾大嘅一個旅遊公司嘅一個船，同埋日本啦兩個地方。咁所以有啲人咧就喺飛去日本，然之後日本過嚟，然之後就走啦咁樣。係。咁單程機票都平啲嘅。係咁啊，就有類似咁樣，因為喺船上好正啊嘛，船上咧就係24小時飲食，乜都可以食。咁但係記得，當你要去，譬如你喺新加坡上嚟嘅時候咧，可能你要經過好多唔同嘅地方啦，可能經過唔知經唔經越南咧，或者經一啲咁嘅鎮或者一啲城市或者國家嘅時候咧，你落船嘅時候要小心啲咯，即係唔好亂食當地嘅嘢，因為可能會感染啊。係。咁所以咧就大家都要小心啦，即係呢啲食嘅嘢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玩得開心啦。係啊係，我都幾想上遊輪一次嘅，因為都幾正，喺度食啲嘢啊。咁我哋不如而家訂啦。你可以啫，我有啲限制，要同我嘅老闆傾下先。都得嘅。我有2個女老闆㗎嘛。咁都有同我一齊去㗎嘛，我都係揾我老闆一齊去㗎啦，係咪唔通自己去咩？係咪？咁即係。咁啊！呢啲就即係講起都即係要即刻打電話先，差唔多啦！我哋即係我哋趕住訂機票同埋訂郵輪啊！係啊，冇錯。希望我哋下一次我哋去到嗰個地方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做直播。應該嚟緊嘅呢個零兩禮拜。嚟緊有機會嘅。有機會嘅嚇。8月有1-2集都可以係咯。有機會就有機會咯，係咪？係咯。冇機會就冇機會啦。撐我哋啊！咁啊，係咁啊，咁多位嚇。咁我哋今日到呢度啦。係啊。好啦，拜拜。